有條石河喺度啊！今日嚟到72家房客呢度去探班，你各位睇下個樂哥呢個造型打唔打得啊？呢煲嘢仲打得啊！加料嘅靚湯水啊！你估下今日有邊個喺度食盒飯？幫我哋加料先。喂，嚟幫嚟試下加餸先啊！少意思啊，冇話蟲草啊、燕窩啊、石殼啊、咩羊肚粉。哇！我真係有蟲草嘅喎，我已經食咗啦。好味啊，好味啊！真係老火湯嚟㗎。唔好意思啊，我想問下呢啲咩嚟㗎？呢啲咧就叫做蟲草花，唔係，呢啲咧就嗱，我同你講啊，做咩啊其實呢條嘢唔好食㗎。齋，唔係，咁啊，你食啱規矩啊！哇，連個餅都咁好食喎！要食埋㗎。我炒你魷魚啊！嗱，我都有一條。哎呀，八姑唔好食啊！呢啲白菇唔好食啊，好容易。好容易會肥嘅。蟲草飛走咗嘅，明明有㗎。唔知啊，你睇，我已經食咗啦。而且呢啲蟲草咧係當季嘅頭茶嗰啲鮮蟲草嚟嘅，佢會有菌香嘅味道係嘛？我仲有第二啲。啊唔係啊嘛，點解你個碗咁樣㗎？我有條石。有條石河喺度啊！嚟咗72家房客3年啦，第一次咁好伙食。直播間入邊有咁嘅伙食。7年啦，第一次咋。好正喎！真係㗎，真係好正啊！Q 彈，我今日第2碗。我做乜嘢？我肚痛啊！我覺得要食多5碗先可以醫好我嘅肚痛啊！你唔好嚇人啊你！唔係主要我未，唔係佢唔係嚇你，係嚇我啫。主要我食得好啦。我哋滿足，多謝，滿足晒，多謝晒落。72家房客自己嘅直播間入邊係啦，搶佢。記得嚟搶啊！係啊10號好多着數嘢益街坊。 10號夜播間， 10點鐘開始。朝早10點，晚黑7點半。哇！